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咧，我哋自我關懷第二課慈心訓練。我係 Marcus，你可以叫我伍 Sir。我係來自中文大學護理學院嘅一個導師。好希望咧，藉住呢3堂嘅課程，同大家一齊去感受、經歷自己嘅慈心，諗下咧點樣用慈心同其他人、同世界連結，從而咧令到我哋嘅精神健康可以得以提升。好多謝咧，大家今日翻到嚟，再同我哋咧一齊經歷呢一段嘅旅程。再次提醒大家，我哋咧除咗有一啲講課嘅時候，當中亦都透過一啲呼吸啦、想像啦，去提升我哋內在嗰種關懷同埋咧慈心。所以好希望大家喺陣間嘅課堂入邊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參與呢啲嘅練習。但同時咧，亦都繼續保持一種開放、尊重嘅態度，好讓咧我哋接受一啲新嘅事物，又或者咧唔同嘅概念嘅時候咧，都可以首先去嘗試一下。我哋嘅課堂咧，每次都會以呢一個舒緩呼吸節奏去開始嘅，好希望咧讓大家可以放低一啲煩擾你嘅事情，進而咧我哋可以深入探討一啲內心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事不宜遲，請大家咧揾一個安靜舒服嘅地方，跟住陣間嘅聲音，我哋去做呢一個嘅呼吸練習。呢一刻，你可能覺得好唔開心，壓力好大，甚至乎已經被負面情緒壓到唞唔到氣。可以嘅話，請你俾3分鐘時間照顧自己，好好咁同自己相處。請你揾一個寧靜安穩嘅地方去慢慢坐低，雙手可以放喺大髀旁邊，雙腳掂地，用一個你覺得舒適嘅方法，平穩咁坐正。如果你中意嘅話，可以合埋眼，又或者微微張開雙眼，望住地下嘅一點。而呢個時間係完全屬於你嘅。首先，請你留意觀察你呢一刻嘅感覺同埋想法，擁抱呢啲感覺、想法，唔需要批判佢哋。請你將注意力溫柔咁轉移到呼吸上面，留意自己嘅呼吸，感受身體吸入同呼出嘅空氣，只係觀察每一次嘅呼吸，唔需要特登咁去控制自己嘅呼吸。慢慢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如果發現自己分咗心，唔緊要，你可以溫柔咁將注意力帶返去呼吸嗰度，然後請你將呼吸擴展到身體每一個部分，好似佢哋都一齊呼吸咁。留意腹部升同埋降。有需要嘅話，請你將注意力放喺身體繃緊嘅地方，可能係眉頭、牙關、肩頸、手瓜、拳頭、胸腹、大腿、小腿，甚至乎腳趾，讓佢哋都一齊呼吸。當呼氣嘅時候，可以將繃緊嘅感覺都一齊帶走。慢慢吸氣，呼氣，吸氣，呼氣。而家將注意力放喺你身處嘅地方，你會聽到叮一聲。
然後等你準備好嘅時候，慢慢打開雙眼，繼續你今日要處理嘅事。我哋已經完成咗呢3分鐘呼吸空間練習，希望你能夠帶住呢一種感覺去到生活嘅每一刻，同埋好好多謝自己利用咗呢3分鐘時間去照顧自己。好多謝大家咧一齊參與呢一個舒緩呼吸嘅練習。唔知道咧，大家過去一個星期佢經歷完第一課之後，有冇乜嘢嘅問題？又或者咧，有冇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呢一啲嘅呼吸同埋寫信嘅練習咧？我之前自己嘅經驗，以至咧其他參與過嘅朋友，其實咧都會遇上一啲好普遍嘅問題。譬如話咧，佢覺得啊，我冇時間喎，可能咧要坐低去靜落嚟咧有啲困難。但係你可以諗下，既然今日咧你都有一個嘅意願同埋承諾去參與呢個一個鐘頭嘅課堂，其實咧你都好容易可以喺每日嘅生活入邊抽到3分鐘嘅時間，好好照顧自己。好似我咁樣咧，有時候會藉住返工嘅時間坐緊車去自己靜落嚟，又或者咧喺你嘅生活入邊，可能喺你做緊換水嘅時候啦，又或者咧喺其他生活上面有機會靜落嚟嘅時候，可以戴起耳機聽住咧我哋之前發俾大家嘅聲帶，一齊去做呢啲嘅呼吸練習。我諗咧每個人都總會揾到佢自己嘅空間，好好咧去平靜下佢哋嘅心靈。第二個咧常見嘅困難，可能咧就係覺得好容易分心。可能就算喺屋企咧，都有好多聲音啊，或者其他嘅滋擾干擾到大家。當然啦，我哋都要創造一個合適嘅空間，等自己咧可能嘅電話暫時靜音啦，或者咧其他人都唔喺側邊嘅時候，可以安靜落嚟。而當腦海入邊真係有一啲思緒嘅時候，就好似頭先森美咁講，就讓佢咧好似浮雲咁樣慢慢飄過，將我哋當下嘅專注力擺翻喺大家嘅呼吸同埋感覺上面。呢個咧正正就係我哋關懷自己第一步嘅開始。唔知大家咧有冇真係嘗試去寫信俾自己呢？咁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星期我對自己嘅一啲嘅説話。你呢一周咧，你覺得點樣呢？好似咧又繁忙咗，但係呢啲嘅工作又好似俾你重拾翻一啲節奏。無論如何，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請你接受咧自己嘅唔完美，只要盡力去做就可以。未來仲有好多嘅任務要等你去完成，就等你咧全力咁樣衝過去。完成之後咧，要好好休息，獎勵一下自己。寫信給你嘅你。最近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事務工作，但係咧藉住呢一個練習，我都俾自己一啲鼓勵，希望咧喺一啲疲倦嘅心情入邊，俾自己一啲希望，讓我哋知道咧，可能而家呢一刻嘅辛苦換來嘅，可能係之後一啲休息嘅時間，又或者咧讓我哋生命入邊有其他唔同嘅目標。如果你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都歡迎你透過 WhatsApp 可以咧將你嘅經歷同我哋分享嘅。好啦，講到今日嘅內容，我哋咧上次就探討咗究竟我哋嘅慈心係乜嘢，我哋點樣做一個有慈心嘅自己。今日我哋嘗試講下我哋點樣用慈心同他人連結，再繼而咧帶翻去俾自己，讓自己咧可以鼓勵一下，等自己有更多嘅動力去面對生活上嘅挑戰。首先咧，我哋都會有少少回顧翻上堂嘅重點。我哋咧上堂花咗好多嘅時間探討乜嘢係慈心。我諗最簡單嘅定義就係嗰種我哋內在嘅惻隱之心。呢個惻隱之心
唔單止係對他人，亦都係對自己一啲不幸痛苦嘅經歷咧，有一種嘅敏感。但我哋唔單止感受到呢一種嘅痛苦，而且咧同時希望可以做啲嘢去減輕、去預防，希望咧可以幫到一啲嘅人。而當中呢個慈心咧，亦有唔同嘅特質同面向，當中包含嘅係智慧，讓我哋見到生命入邊有好多嘅事情係未必受到我哋嘅控制，我哋咧都冇做錯一啲嘅事情。但係咧，面對咁樣嘅情況，我哋仍然係有一個嘅能力，有一個嘅志向，係希望咧對呢啲事情負責。慈心亦都包括咗一種嘅力量，面對咧好洶湧澎湃嘅波浪，我哋仍然有能力咧去創造一種嘅平靜。呢種嘅平靜係喺我哋嘅內心，讓我哋咧去同其他嘅事情暫時去分離一下，去令自己咧好好照顧自己。到最後，慈心嘅本質亦都包括關懷，就係我哋能夠擁抱一啲痛苦同埋唔完美，但同時咧，我哋希望釋出我哋嘅愛心，希望可以關心到、照顧到同埋支持我哋以及身邊嘅人。呢個咧，正正就係我哋喺課堂入邊探討嘅慈心。今堂咧，我哋就想將呢個面向推廣一啲。慈心咧喺我哋日常嘅經驗入邊，唔單止係喺我哋內心入邊，我哋亦都感受到好多唔同嘅關心啦，同埋憐憫。譬如咧，我諗喺日常生活入邊，我哋最直接嘅就係感受到我哋對其他人嘅慈心，但同時咧，或者其他人都會對我哋有一啲關心嘅表現。但係我哋唔好唔記得，其實我哋都可以主動做關心自己嗰個，從而咧讓呢個慈心藉住他人對我哋啦，我哋對他人啦，以及自己對自己，讓佢咧喺我哋嘅生活當中流動。今日首先想同大家睇下，我哋點樣用慈心同其他人結連上嚟呢？或者大家可以回想一下，究竟咧喺最近嘅生活入邊，你點樣接受過人哋對你嘅關懷？人哋咧又會喺呢種接受呢種關懷你嘅情況上面，你有冇遇到乜嘢嘅困難呢？我諗咧，慈心當我哋細想嘅時候，可能同我哋咧都係息息相關。譬如好簡單，每朝早我去到我最中意嘅餐廳去食早餐，同嗰個嘅侍應打招呼，互相嘅問候，一齊講下笑，呢種咧都係一種關心同埋咧去關懷別人嘅體驗。但係當喺呢啲嘅交往上面，會唔會有一啲嘢都阻礙咗，其實你去接受人哋對你嘅好意呢？當中有冇一啲嘢我哋可以咧令到嗰個慈心可以不斷流動同埋增長呢？其中一個處境咧，我諗大家都曾經經歷過，就喺醫院可能去睇醫生啦，或者接受治療嘅時候，喺嗰個嘅環境入邊，究竟大家有冇留意到有乜嘢關懷人嘅表現同埋情況呢？有時候咧，甚至帶住學生去到病房入邊工作，都會見到好多咁樣嘅情景。譬如咧，有一個好溫柔嘅助理，好細心餵緊一個可能自己照顧唔到自己嘅病人食嘢啦，又或者咧，可能喺唔同床之間嘅病友，佢哋咧都可能互相傾下偈，去了解下對方。呢啲咧都俾我哋見到，其實慈心喺日常生活，甚至係比較困難嘅處境入邊，仍然咧可以見到。但係我都相信大家覺得喺醫院啊病房嘅時候咧，呢種慈心嘅表現咧未必咁容易，或者咧同你嘅經歷咧有一啲嘅距離。點解我哋做唔到關心其他人，又或者咧其他人都好難做到呢樣嘢咧？諗翻喺病房嘅處境，好可能有陣時係因為忙，我哋冇時間，或者咧冇力量去再做多啲嘢去關心其他人。有時候係關於自己嘅情緒啦。
譬如咧，當你都好辛苦，自己都有一啲唔舒服嘅時候，你都咧冇乜空餘嘅力量去關心其他嘅人。有時候咧，可能係關於信任。譬如話一個新嚟嘅醫護人員，當你見到佢嘅時候，可能你未必咁夠膽去接受佢嘅好意，或者同佢咧講好多自己嘅事情。呢啲都實實在在係我哋每日會遇到嘅一啲挑戰同埋處境。呢度咧有一個量表想同大家分享，佢其實咧就係一個研究用嘅問卷，去俾大家睇下咧，究竟喺日常生活入邊有乜嘢嘢咧係會影響到你去接受人哋對你嘅關懷。當中咧，大家花少少時間可以見到有一啲常見嘅問題，令到我哋未必咁容易接受人哋對我哋嘅關懷，或者咧好似第一項咁樣，想要他人對自己友善係一種弱點。我哋覺得咧，去接受人哋關心或者幫助會係一種軟弱，我哋咧所以會拒絕。又或者可能我哋係第四項，我常常懷疑他人表現出嘅溫暖同埋友善是否真誠。我哋咧可能未必有信任，未必對嗰啲對我哋好嘅人咧有充分嘅了解，以致我未必想佢哋對我哋咁好。又或者第六樣，當人們對我友善和關懷時，我感到焦慮或尷尬。有時咧，我哋習慣咗，未必人哋咧事事都對我哋好，但有人對我哋好嘅時候，調翻轉，我哋又會覺得好尷尬，又或者咧唔係咁容易心理上咧去接受。又或者好似第九項，當人哋對我友善和關懷時，我感到空虛和悲傷。有時候又係一啲嘅情緒啦，我哋咧自己會感受到一啲負面嘅情緒，繼而咧拒絕人哋對我哋嘅意見。唔知呢一啲嘅原因會唔會都喺你日常生活入邊出現，令到人哋對我哋好嘅時候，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嘅推卻，或者有一啲嘅困難咧。接受人哋嘅好意，其實都係一個自我關懷嘅過程。我哋了解到自己去對在慈心嘅時候有乜嘢嘅障礙，我哋咧容讓人哋去關心自己嘅時候，亦都接受咗自己有一啲嘅需要同埋困難，從而讓我哋咧對自己有更多嘅了解同埋支援。所以咧都好希望，當大家發現自己有一啲嘅障礙，難以接受人哋對自己關懷嘅時候咧，都嘗試用一啲嘅方法去破除呢一啲嘅挑戰。當中咧有一啲嘅方法，其實咧都希望幫到大家。首先就係咧呢一種嘅恐懼，即係咧驚人哋對我哋好，又或者我哋唔接受人哋對我哋嘅好意，其實都係一件常見嘅事情。好似頭先嘅一啲例子，見到我哋每日嘅處境入邊都有好多好合理嘅原因，令我哋咧做唔到呢樣嘢。所以咧，如果想培養呢一種即係放鬆自己去接納關懷嘅心態咧，我哋有一啲小嘅 tips 可以俾到大家。譬如從小事開始，例如咧同一啲嘅寵物，甚至一啲嘅植物去建立嘅關係。我哋多啲對佢嘅關懷，以至咧有時候寵物對我哋嘅熱情啊，我哋咧都欣然接受。呢個咧就係慢慢讓我哋同身邊嘅人建立一種聯繫、一種關懷嘅開始。有時候唔知道會唔會係一啲嘅處境令到你好唔舒服，令到你咧對其他人都會有一種嘅保護，一種嘅即係距離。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都好希望咧，可以幫大家減低呢一種嘅焦慮，可以嘗試下用頭先做過嘅舒緩呼吸，讓大家咧可以放低自己嘅焦慮啦、困擾啦，感受自己當刻最真正嘅需要，欣然接受我哋當刻需要嘅關心同埋支援。又或者咧，有一個更加
即係需要時間去做嘅，就係我哋每日做一個感恩嘅回顧。有啲人話咧，呢個可以係一個日記，寫低咧經歷過有啲乜嘢好嘅事情。我哋嘗試感激同埋欣賞來自他人嘅關懷同埋善意，繼而咧讓我哋培養一種嘅心態，願意去接受人哋同埋欣賞人哋對我哋做嘅好事。呢啲咧都係我哋可以嘗試一步一步，讓我哋同其他人透過慈心去連結嘅方法。其實之前都講過，我哋嘅大腦亦都有好強嘅力量，可以透過想像嚟令到我哋嘅心態得到轉變。跟住落嚟咧，想邀請大家同我做一個嘅想像練習，想像一下咧一個我哋喺腦海之中最關懷、最接納我哋嘅一個人。佢可以係你生命中出現過嘅親戚友，又或者係一個電影嘅人物，甚至係虛構嘅人像。但係透過呢個想像，讓我哋經歷接受關懷，接受咧嗰種慈心嘅溫暖。所以咧，請大家可以揾一個舒適安靜嘅空間，我哋咧會透過呼吸練習進入呢一種嘅想像。而家我哋邀請喺線上嘅每一位，可以揾一個舒服嘅位置坐低，有一個舒服嘅姿勢，去讓你嘅身體得到承托，將你嘅腳掌好平和咁樣放喺地面上。雙手可以輕輕放喺你嘅大髀上，讓佢好舒適咁樣放落嚟。你可以閉上雙眼，將自己嘅注意力擺喺呼吸上面。感受一下空氣點樣喺鼻孔入邊吸入、呼出，再吸入、呼出。喺你繼續呼吸嘅同時，請你留意一下自己有冇一啲緊張嘅部位，會唔會係你嘅表情、你嘅膊頭、你嘅手掌，定係你對雙腳呢？讓佢哋跟隨你呼吸嘅節奏放鬆。我哋繼續用我哋呢個呼吸嘅節奏，慢慢咁樣去轉移到我哋嘅思緒。我哋喺腦海中見到一個你熟悉嘅人，呢個熟悉嘅人可能係曾經喺你生命相遇嘅人。佢
佢可能係你一個好欣賞嘅人，又或者當你未睇清楚佢係點樣嘅時候，你知道喺你腦海中嘅係一個永遠關懷、支持你嘅人。我哋將我哋嘅集中放喺呢個人，究竟佢係點樣嘅呢？佢點樣喺呢一刻去面對住你呢？當你去面對呢個人嘅時候，我想邀請你去諗下呢個人所擁有嘅特質。呢個人佢會願意咁樣關懷你，佢承諾佢會關心你嘅需要，佢會接納你做得唔完美嘅事情，佢只係想同你分擔你生命中嘅重擔、壓力。佢係一個守承諾、願意支持你嘅人。呢個係一個有智慧嘅人，佢能夠睇清楚一啲唔好嘅事情背後，我哋都冇能力控制。佢願意接納你，佢知道無論喺你身外，定係喺你嘅思緒入邊，好多嘅情緒都唔係你嘅過錯。佢係一個有力量嘅人，佢有能力為你遮風擋雨。縱然你身邊可能有好多嘅困擾，好多嘅困難，佢願意陪伴支持你。讓我哋都諗下喺我哋嘅想像入邊，呢個人點樣展現呢一啲特質呢？佢用乜嘢嘅姿態去迎接緊你呢？我哋要記住，呢個人一樣同我哋經歷過呢啲嘅困難同痛苦。我哋都好希望同佢一齊去跨越呢一啲嘅挑戰，做一個有智慧、有力量嘅自己。讓我哋同呢一個願意陪伴自己嘅人，慢慢慢慢去道別。
我哋將思緒帶返嚟我哋身邊嘅環境。當我哋感受到環境嘅聲音、溫度，我哋慢慢就可以張開雙眼，帶返自己去到生活嘅場景入邊。唔知道大家喺頭先嘅經歷入邊見到嘅嗰個係點樣嘅人呢？有時候可能我哋生命入邊的而且確會有一個咁樣強大嘅人喺我哋嘅身邊，又或者甚至如果你有宗教信仰，佢可能係你信仰入邊一個重要嘅人物。但係希望透過呢個練習，讓大家去感受一下，究竟同呢個人相處嘅時候會有點樣嘅感覺呢？你會感受到可能係一種溫暖，係一種希望，係一種點樣嘅感覺呢？又或者我哋呢個練習第一次做，可能會有啲複雜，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想像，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概念，可以讓我哋跟住嘅日子繼續透過聲帶去練習，去想像，讓我哋更容易同呢一個完美嘅他人去做一個嘅連結。好多謝頭先大家都盡量嘗試去參與呢個嘅練習，讓我哋都有一啲嘅經驗感受，同一個可信任嘅人去建立一種慈心嘅關係，感覺如何？希望如果有一個好嘅感覺嘅時候，都讓你願意去繼續同人用慈心溝通。頭先就講到我哋點樣同其他人用慈心連結。而當中我哋亦都講到慈心其中一個流動就係向自己。可以諗下，究竟喺過去一個禮拜嘅生活，自己點樣用慈心去對待自己呢？當中當生活有唔完美嘅時候，你會點樣照顧同埋關懷自己呢？雖然我哋講得就好似好容易嚇，即係呢個慈心，個個人都有，我哋要鼓勵自己。但係實際嘅情況之下我哋好多時都係啱啱相反，對自己有好多唔同嘅批判。當我哋細想我哋日常生活對自己嘅態度嘅時候我覺得好多時我哋都係彈多過讚。我哋遇到好多事情解決唔到，或者有好多時候碰上唔如意嘅事情，第一時間可能會去怪責自己。譬如話，哎呀，點解我追唔到巴士啊？係咪我跑得太慢啊？哎呀，點解我漏咗嘢喺屋企，唔記得我呢個大頭蝦？呢啲都係一啲好日常見到嘅例子。我哋點樣去怪責自己？我都想大家花少少時間去諗下，啱啱嘅日子入邊有冇一啲自我批評嘅時候呢？你通常會為咗咩事去怪責自己？又或者呢啲嘅批評會讓你有乜嘢嘅感覺呢？當我回想起啱啱過去一個星期呢個時候有咩機會去批評自己呢？好多時我都係一個好大頭蝦嘅人，可能漏咗啲嘢喺屋企唔記得拎。呢個時候我就會當然啦，會有憤怒嘅時候啦，會猛震，會執着件事點解會咁樣發生？又或者身體嘅反應就係會好燥啦，心跳加速啦，個人平靜唔到落嚟。我可能嘗試做好多嘢，希望補救，譬如諗下會唔會跑翻屋企去攞翻啲嘢呢？又或者不如我買嗰件算數啦。同時呢啲嘢亦會不斷咁樣出現。回想翻起出門口嗰下，究竟我做緊啲乜嘢？我點解會唔記得呢一個咁重要嘅事情呢？呢啲都係自我批評會帶來嘅一啲反應。可想而知其實都會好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同心理健康。正如我哋上堂講過，
呢一啲嘅批評咧，好似一種嘅威脅，令到我哋咧都會即刻有一啲嘅情緒出現，同埋咧讓我哋忘記咗其實身邊仲有其他嘅情緒同埋感受都可以一齊發生。好多時候咧，我哋去自我批評，可能咧都係因為一個好意，譬如話咧我做錯咗件事，會唔會影響到自己，影響到其他人呢？甚至有時候我哋會希望先怪責自己，先發制人，讓其他人咧都未必有機會可以去挑戰、去批評我哋。呢啲都係咧好正常，日常生活我哋都會批評自己嘅原因。但係咧呢啲嘅原因會唔會令到我哋批評自己，讓自己做得更好呢？我哋可以諗下呢一啲嘅自我批評係咪以自己嘅利益為出發呢？我嬲完自己會唔會令件事好啲呢？係咪幫你去改進自己，讓自己做得更好？嬲完你會唔會諗到解決辦法呢？最後嬲完係咪讓你克服咗呢個挑戰？鬧完自己究竟對呢個世界有咩轉變？呢啲都係啲問題，讓我哋當下諗一諗，究竟呢啲嘅態度對我哋有啲乜嘢嘅影響？用翻上一堂，我哋試過從唔同嘅面向去睇事情。好多時呢一種自我怪責、批判嘅我，可能諗緊嘅就係我哋要查找問題，我哋要揾到原因，我哋咧要令自己做得更好。但同時咧，我哋亦都可以選擇用慈心嘅我去看待呢件事。哎呀，衰咗啦！但係呢一下嘅我有咩嘅需要呢？我哋點樣去鼓勵自己做得更好？用翻咧頭先我舉嘅例，如果我唔記得帶一件，譬如鎖匙離開屋企，批判嘅我可能就會不斷諗，究竟邊一個步驟、邊一個程序我漏咗，以致我唔記得擺條鎖匙入袋。但慈心嘅自己咧，可能就會即刻諗下，喂，冇帶鎖匙，咁我點樣翻屋企啊？我可以揾邊個幫手，讓我咧可以陣間翻屋企嘅時候都會順順利利咧。從呢個嘅事例，我哋見到其實呢啲嘅批評同埋慈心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都會一齊存在。自我批評咧，其實有時候都會幫我哋揾到件事情背後一啲嘅原因同埋解決辦法。但係過度嘅自我批評就會讓我哋嘅心情啦，會有負面嘅影響。慈心就好似一個嘅解藥，讓我哋平衡翻呢一種對自己嘅批判，讓我哋勇於去承擔責任，去查找不足嘅同時，亦都照顧自己，讓自己咧揾到實際嘅解決辦法。所以慈心嘅自我咧，唔係逃避現實，唔係咧話我哋唔對自己有任何嘅評價，而係讓我哋真正睇到我哋要解決嘅事情喺邊度，我哋嘅挑戰要點樣解決呢？正如我頭先咁講，當我哋咧經常去質問自己、去自我批評嘅時候咧，我哋會陷於嗰種威脅系統，讓我哋咧成日都受到攻擊，要保護自己，製造好多不必要嘅情緒。而關懷咧就讓我哋改變嗰種負面嘅情緒，帶來一啲咧平靜、比較舒服啲嘅感覺，讓我哋可以積極咁樣去面對挑戰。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緊點解我哋要留意自我批評嘅原因。批判嘅我咧，佢可能會有不斷嘅怪責啦，或者可能好多查找問題嘅時候。不過咧就好似我哋細細個見到一啲嚴厲嘅老師，佢會咧去專注於個問題，去咧挑戰我哋，但同時咧透過呢啲嘅問題咧，希望讓我哋揾到自己不足嘅地方。慈心嘅我咧，就好似一個好鼓勵、好正面嘅老師，去面對挑戰嘅時候，俾我哋一啲情緒價值，俾我哋好多情緒上嘅支援，讓我哋咧有一個嘅力量
去令自己變得更好。所以咧，我哋要清晰知道究竟兩者嘅分別，當中又有啲乜嘢，我哋係需要保留，需要咧去讓自己係繼續咁樣進步落去。頭先講過咧，慈心嘅我就好似一個我哋自細見到好鼓勵我哋嘅老師，讓我哋咧有更多嘅信心同埋力量面對挑戰。我哋咧同時亦都可以透過想像，讓咧呢一個咁好嘅老師，令我哋當中嘅老師繼續咁樣去照顧、鼓勵自己。跟住我哋亦都準備咗另外一個想像嘅練習，希望大家透過默想，每日咧俾多啲鼓勵，俾多啲讚賞自己。跟住落嚟咧，想邀請大家都再次可以揾一個舒服嘅地方，聽住我哋嘅指示去做呢一個嘅練習。呢個時候，讓我哋再次坐低落嚟，再次讓我哋嘅身體舒服地被我哋嘅燈去承托，讓我哋嘅腳好好咁樣喺地下托住，讓我哋留意呼吸，感受一下空氣去鼻孔吸入、呼出，再吸入、呼出。感受身體繃緊嘅地方，由頭到腳，有一啲繃緊嘅感覺，順住呼吸嘅節奏放鬆落嚟。讓我哋感受呢一種嘅節奏，讓我哋成個人，無論係我哋嘅頭腦、我哋嘅呼吸、我哋心口上升下降，都係跟住呢個節奏。呢個時候，你嘅腦袋開始去想像你自己，想像一下自己喺腦海當中係乜嘢嘅形象呢？你見到嘅係乜嘢時候嘅自己呢？佢點樣樣㗎？佢着緊乜嘢嘅衫？做緊乜嘢嘢呢？呢個嘅自己係你見過最好嘅自己。佢擁有好多慈心入邊嘅特質，佢專注投入咁樣
去關心你，去了解你嘅需要。呢個你知道好多嘅困難、痛苦都唔能夠控制，佢放低好多嘅執着，唔去諗究竟係咪自己嘅過錯。呢個自己係滿有力量嘅自己，佢有一種嘅力量控制自己嘅心靈，讓自己喺波濤洶湧嘅世界入邊都可以得到平靜。讓我哋注目喺呢一個，無論係外表定係內心，都係我哋想追求嗰種滿有慈心嘅自己。你未必見到佢嘅形象好細緻，但係你感受到呢個就係你內心入邊嗰個完美嘅自己。我哋呢刻喺腦海中去相遇，我哋有咩嘅感受呢？我哋聽到呢個自己對你講以下嘅說話：願你活得安好，願你活得快樂，願你有力量去克服挑戰。你自己正正透過呢啲說話，讓你打打氣，支持你。再聽聽佢點樣同你講：願你活得安好，願你活得快樂，願你滿有力量克服挑戰。讓我哋呢刻帶住呢一種嘅祝福，呢個窩心嘅感覺，慢慢慢慢返到去我哋生活嘅空間，感受而家嘅燈光、聲音、溫度，讓我哋將我哋嘅注意力擺返去現實嘅世界，慢慢打開雙眼。希望頭先嘅練習可以畀大家一個嘅空間，一個對象，畀機會咧，讓你自己為自己打氣。
好多時做呢啲嘅想像練習咧，我哋都係透過我哋嘅觀感，譬如我哋嘅呼吸節奏，我哋嘅聆聽，甚至你嘅想像入邊有一啲嘅影像，有一啲嘅觸覺，你感受到咧佢俾你嘅溫暖。呢一啲咧都係想像練習，希望透過你嘅力量，可以製造到一個平和嘅感覺，繼而讓你嘅心情咧變得更好。未必咧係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嘅事情，但係我哋相信，慢慢由呼吸練習一直咧去進展，去練習落去咧，可以讓大家有多一個嘅方法去平靜，去關心自己。好多謝咧，今日大家都抽咗唔少嘅時間，同我哋一齊嘗試去想像。好希望咧呢一啲嘅空間可以幫到大家。今日嘅課堂咧就去到尾聲，我哋咧嘗試睇下究竟我哋點樣用慈心去同其他人，去同自己製造一個嘅連結。跟住落嚟咧，好希望喺下個禮拜同一個時間咧可以見到大家。喺過程當中咧，希望大家多啲留意人哋對你嘅關懷。究竟咧日常生活入邊有乜嘢人曾經對你好，而你嘅感覺又點呢？如果可以咧，可以嘗試用本簿或者喺你嘅電話入邊記低呢啲嘅好人好事，讓你咧翻轉頭嘅時候可以見到滿滿嘅祝福。我哋鼓勵大家啦，每日甚至你有時間嘅時候都可以進行呼吸練習，讓你習慣呢一種放低自己一啲嘅思緒，放低自己一啲情緒嘅一個方法。有時間嘅可以聽我哋發俾大家嘅錄音，跟住我哋一齊喺腦海中想像嗰個慈心嘅他人或慈心嘅自我。到最後，亦都鼓勵大家可以寫信俾自己，讓自己咧可以為自己打打氣。多謝大家嘅參與，讓我哋咧帶住滿滿嘅祝福啦，滿滿嘅正能量咧去面對呢個星期。我哋繼續咧都會樂意同大家去行呢段慈心嘅道路。如果大家有乜嘢嘅分享或者有任何嘅問題咧，可以隨時透過 WhatsApp，又或者咧用呢啲嘅方法去聯絡我哋。都希望喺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可以見到大家。咁今日嘅時候差唔多啦，多謝各位。